大家好，而家颱風雷伊逐漸逼近菲律賓，呢集節目我就會同大家回顧一下過去10年吹襲過菲律賓南部嘅3次重大風災。我就特別想做呢集節目，係因為天文台嘅形象顧問阿 Mary 張當年就問過我哋一個問題：乜海燕吹襲菲律賓死咗咁多人，你哋都冇人事先講一句呢？我聽到之後其實都係心中不是味兒啊！當然我哋可以辯解一下，因為天文台嘅天氣節目得個分半鐘，又要講香港天氣，邊有咁多時間顧到其他地方嘅天氣啊？但係作為專業嘅氣象人員，如果喺發生重大災難之前都唔能夠預先講句又真係有啲講唔過去。我而家有自己嘅頻道啦，講幾場都得。所以起碼我而家可以講翻當年嘅情況，同埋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雷伊嘅最新情況。第一隻要睇嘅風就係2011年嘅天鷹，佢嘅英文名就係 Washi， 而菲律賓氣象部門幫佢起嘅名就係 Sandong。呢隻風本身就唔算好強喎，佢最高嘅級別都只不過係強烈熱帶風暴啫，颱風都未到嘅。最高風速不過係每小時96公里，唔算好大。最低氣壓亦都不過係9928帕啫，亦都唔算低嘅。當年天鷹喺西北太平洋形成咗之後，就喺12月16號喺棉蘭老島登陸，之後就橫過菲律賓南部，然後進入南海，之後就消散啦。12月16號呢個日子都幾邪喎。17年啟德亦都係12月16號喺菲律賓登陸㗎。如無意外雷伊亦都將會係喺12月16號登陸菲律賓，啱啱好就係天鷹10年。天鷹造成嘅死亡人數就高達2500幾人啦。財物損失亦都相當之重大。當年死人嘅主要原因就因為落大雨，造成水浸同埋山洪暴發，好多人都喺夢中俾雨水沖走喎。有啲新聞報導話成條村咁樣沖走添。第二隻要講嘅風就係2012年嘅寶夏，菲律賓氣象部門幫佢起嘅名就係 Pablo。呢個風就真係強啦，佢嘅最高級別係颱風。留意下呢個就係跟日本氣象廳嘅分級㗎。如果跟美國嘅分級制度呢隻風就係一個 Cat 5 Hurricane 啦，最高級別嘅颶風啊。佢當時嘅最高風速係去到每小時185公里，非常之強。而最低氣壓就得930.8帕嘅啫，亦都係相當低嘅。當時寶夏喺西北太平洋上面形成咗之後就經過一段長海路不斷增強，然之後喺12月3號喺棉蘭老島嗰度登陸。佢進入南海之後就轉向啦，亦都係迅速減弱，就冇出過南海㗎。當時寶夏就造成1900人死亡喎，相當巨大嘅財物損失。呢一次死亡嘅人數亦都大部分係因為落大雨浸死嘅。最後一隻要數嘅風就係2013年嘅海燕，菲律賓氣象部門幫我起嘅名就係 Yolanda。呢一隻係一隻相當之強嘅風嚟嘅喎。跟日本氣象廳嘅分級就係最高級別嘅颱風，但係如果套用美國嘅分級制度，亦都係一隻 Cat 5 Hurricane。最高風速根據日本氣象廳就係去到每小時230公里。但係如果參考埋香港天文台嘅分析，其實佢嘅最高風速係曾經去到每小時285公里㗎，都係數一數二世界上最強嘅熱帶氣旋啦。當時嘅最低氣壓就相當之低，連900都唔到喎，得895.8帕嘅啫。海燕喺西北太平洋上面形成咗之後，就通過一個長海路不斷增強，最後就喺11月8號喺薩馬島嗰度登陸。然之後佢又進入南海㗎，不過喺南海佢就有所減弱啦。所以去到中國同埋越南嘅災情相對嚟講就唔算好大。但海燕喺菲律賓就造成6000幾人死亡，1000幾人失蹤。大部分死亡或者失蹤嘅原因都係因為風暴潮喎，就唔係因為落雨啦。風暴潮係指颱風接近嘅時候氣壓比較低，同時風亦都會將啲水吹向岸邊，因此導致海平面上升，從而就淹沒咗沿岸嘅地方。呢個情況其實係有啲類似海嘯嘅。其實除咗剛才講嗰3次重大風災之外，過去幾年都有幾隻風係喺吹襲菲律賓之後除名。不過菲律賓嘅天氣警告同埋防災意識就逐漸提升咗啦。死亡人數就冇以前咁誇張。天平嗰次死亡同埋失蹤人數夾埋都有300幾人，但係其他嗰幾次死亡人數都係維持喺100以下。當然對於氣象同埋防災人員嚟講，一個人都係太多啦。講完嗰3次風災，睇睇雷伊嘅最新情況。
根據香港天文台嘅資料，雷伊而家係一隻颱風，預料大約喺24小時之後就會登陸菲律賓嘅啦。到時會增強為一個強颱風，中心風力咧會去到每小時175公里，即係大約95 knots，都相當接近超強颱風嘅級數。預料強颱風雷伊就會橫過菲律賓，之後就會進入南海。而日本氣象廳預測，雷伊喺登陸之前，佢嘅 intensity 都會增強去到 very strong。中心風力時速都有85 knots，雖然冇香港天文台俾得咁高啊，但係都係一隻相當強嘅颱風。預料都會喺內特島或者係棉蘭老島或者係附近嘅島嶼登陸。而根據美國嘅預報，雷伊喺登陸之前會增強去到85 knots，換算翻就等同一個 Category 2嘅 hurricane 啦。預計雷伊都係會喺內特島同埋棉蘭老島之間登陸，之後就會橫過菲律賓。雖然雷伊嘅強度冇寶峽或者海燕咁大，但係都有一定嘅威力㗎。不過過去幾年菲律賓嘅天氣警告同埋防災能力都提高咗，希望今次亦都冇咁多人命傷亡同埋經濟損失啦。呢集講到呢度，請大家分享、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呢個頻道。再見。